大家好啊！我係 Eden 啊！今日咧照樣都係玩翻 Roblox。今日咧我玩 Roblox 裏面嘅 ASMR Tab W3更新好似係，但我冇更新，我 sorry。而家先入去隻 game 度先，入去隻 game 度我都拍唔到。而家叫我去旋轉。轉咗先，下層啲咩？噴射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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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00秒。哎呀，即係講中咗，我太勁啦！竟然收咗噴射器，耶！終於第一次就收到咁勁嘅嘢啦，真係太勁啦我。而家呢個究竟係咩事？開我啩，而家啲人見到，不過 AS3 塔嘅都係睇咁要睇咁黏嘅感覺。不過佢哋都係照踩個次序先。好，做咩啊？呢度做咩？我旁邊有隻傻傻啲喺邊。想提醒各位觀眾，譬如我有提醒你話可以旋轉呢，你要即刻旋轉，不過你都可以自己選擇嘅。啊！跌咗街，免費傳送返去我嘅前身。呢個咩水？超級輸入，跳，做咗啦！呢個又係黏住佢。想問有冇會有人檢舉我用噴射器？VIP 全檔位。全檔成功，今日冇咩上到最高。呢個有個都係輸額嘅遊戲。之後今日玩啲遊戲啊！跌咗街添，你上咗。我好彩每次都俾免費嘅。OK， 跌咗有點，好輸啊！大概叫 AS3 塔。即係有啲聲，係踩落去點先？啊！其實點解嗰個咩唔見咗？嗰個噴射器點解唔見咗？2分鐘咋咁？然之後點解我而家飛唔到？再重新一次，因為有存檔點，係啦，跳就正常翻啦，所以重新係你唯一嘅方法。黏黏地去踩 ，yes， 呢個紅線跳過先，因為你過唔到塔嗰度啦。啊！免費返回。冇咗噴射器真係好唔方便。打工具原來附近，可以早講嘛？排除先。各位觀眾見到話可以同我打聲招呼，不過我係冇開嗰個通話功能，所以你可以自己做動作，即係咁樣。Hello。有呢個咁咯，你諗啊？而家過咗呢關，呢個巴係點啊？下變咗變小氣，哦！嗰啲包整包咁。
跳出嚟踩死你！哎呀，再認真啲。上去啦，咁我哋先先。水塘。Yes。我跳。解鎖。禮物已經解鎖。好彩唔使重。咁樣又扁又爆嘅。跳啊 ！yes。開咗。OK， 哇！好大啊！咁呢，我哋玩多幾關。玩好多關我睇要。呢個 AS 啱卡真係要破好耐，我要破晒幾多個？我呢個係咩？咁問查㗎查嘅咩？我呢，有人知道嘅話呢，就係喺下方留言，喺影片下方留言俾我。而家繼續講翻正題，又似又不知名嘅嘢，好核突。同埋嗰個其實呢個遊戲有幾好關嘅，如果有觀眾知道嘅話，可以喺影片下方留言俾我知。係啊，有啲作界。而家繼續冇咗，我做自己人生咁好嘅，係都未免費機會，我盼望有一日冇呢個機會。點解死咗嘅？發生咩事啊？哦，我知啊，係嗰中間嗰個嘢，然後呢個係咩嚟嘅？係咗好多關，玩到紅色區域嘅第一關，我哋就完片啦。我爬梯，我跳，去餅。係啊。死咗，唔想跳咗過去，真係黑仔啦！呢度跳，啱仔跳呢個死咗 ，yes， 哇！好雜喎呢遊戲，哇！好輸啊！以前但係真係太〜咩嘅意思？你啲咩演繹啊？請問要爆啊！嚟到啦，咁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呢，如果觀眾呢，想我玩下一集或者玩其他遊戲，下一集通埋上面嗰度啦。跟住想叫我玩其他遊戲嘅話，咁就喺下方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咁下次拜拜。